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Gadget Gang 嘅 Vincent 啊。最近都比較多產品係要開箱嘅，今次試啲咩呢？睇我個樣都知道啦，係真無線耳機。咁今次試嘅咧就係 Jabra 嘅 Elite 7 Pro 同埋 Elite 7 Active 啊。Jabra 呢個嚟自丹麥嘅牌子咧，都推出過唔少嘅無線耳機。除咗音質之外咧，佢哋嘅產品亦都好多時會注重唔同嘅特別功能㗎。咁今次我哋首先就試下 Jabra Elite 7 Pro 有啲咩特別賣點先。講起真無線耳機，其實靚聲嘅都唔少㗎啦。但係有啲朋友就成日問我邊隻講電話係真係好嘅咧？咁我試過好多隻，其實通話質素都只係屬於一般嘅啫。而今次呢隻 Elite 7 Pro 咧就特別強調佢嘅收音通話功能啦。佢用咗自家嘅 Jabra Multi-Sensor Voice 骨傳導技術，配合左右機身，總共6個咪，相信通話功能咧係值得期待。陣間我哋就拎出街試一試佢啦。另外近排講開無線耳機咧，大家都會好重視有冇 ANC 主動降噪功能嘅。Elite 7 Pro 都有佢嘅 ANC 嘅，而且一個 App 入邊咧，亦都可以調校 ANC 嘅程度，同埋可以切換到通透模式收聽翻呢個環境嘅聲音啦。講起 ANC， 亦都要特別一提，呢款耳機嘅電量算係特別長氣嘅。開住 ANC 嚟用，佢嘅連續使用時間都可以達到8個鐘。講個數字俾大家參考 ，AirPods Pro 開咗 ANC 嘅連續使用時間都係4個半鐘啫，配合埋充電盒用咧就有30個鐘嘅使用時間。講起上嚟都有幾多賣點㗎，咁我哋一齊嚟深入咁樣試一試佢啦。首先講下連接方面啦，其實都幾方便㗎啦。喺電話入邊，佢嘅 Jabra 3 Plus App 咧都有好詳細嘅講解，同埋界面上面咧都幾清晰易用嘅。打開個充電盒，拎個耳機出嚟咧，就會進入配對模式㗎啦。比較得意嘅咧就係佢嘅3 Plus App 有各種自動化設定，例如戴上佢之後咧，佢會播放唔同嘅音頻嚟測試你嘅耳仔究竟貼合度點樣啊，提示你換唔同嘅耳膠。呢方面咧我自己都幾中意嘅，幾貼心。咁通話就係呢隻 Elite 7 Pro 其中一個最大嘅賣點。我哋首先測試咧就係佢嘅通話質素。我哋都試過喺地鐵或者馬路旁邊呢啲比較嘈吵嘅環境做通話測試，整體嚟講表現真係幾唔錯㗎，可以話同 AirPods Pro 相若。佢嘅骨傳導技術利用下巴骨震動去傳輸聲音，亦都會用演算法同埋收音咪抵消附近嘅雜噪。實試過真係減少咗唔少車聲同埋風聲㗎。都係馬路邊嚟嘅，不過就好似喺個咪度唔係好聽到一啲車嘅噪音啊，又或者一啲其他雜音嘅。試下嗰個通話質素如何啦 ？1 2 3 testing，1 2 3 testing。OK 嘛 ，OK 嘛，個聲浪都唔係好大嘅啫，正常我講嘢嘅聲音啦。咁依家一路錄緊音，咁就由地鐵站走上去。個效果係見到咧，其實都個收音係我講嘢嘅時候先有收到。實試呢款耳機通話時候，的確會將背景嘅雜訊降到好低啊。咁喺一般嘅情況咧，通話質素真係幾好㗎。但如果喺一個噪音環境比較複雜嘅地方咧，有時佢會將人聲都會壓低咗㗎，咁呢點就要留意一下啦。但整體嚟講，佢嘅通話質素都算係相當唔錯㗎。咁又試下用佢嚟聽歌講聽感啦。本身睇個外形都幾有型，諗住咧都係一啲會比較突出低音嘅耳機嚟嘅。實際試聽 Move 嘅高清音檔之後咧，發覺佢係一隻幾平衡嘅耳機嚟㗎。人聲會比較突出，音長方面咧亦都算係夠闊㗎。用佢嚟試聽 RubberBand 又好好地過。呢首歌有2支吉他，兩支吉他都可以聽到清晰嘅定位啦，人聲亦都算係靠前，唔同樂器嘅定位都算係清晰，聽落係幾舒服㗎。咁另外用嚟聽下 Adele 呢啲把聲咁靚咁有個性嘅歌手咧，亦都係相當唔錯㗎。人聲方面我會係俾一個幾高嘅分數佢嘅。不過如果用嚟聽一啲比較行嘅歌又或者電子音樂咧，個人覺得佢嘅低音反應未算係好快。力量感比較差啲啊，有時低音沉咗落去之後咧，就未話第一時間彈翻上嚟，咁聽落去咧就冇咁爽快嘅。整體嚟講，我覺得佢會比較適合聽人聲為主嘅流行曲啦。另外用嚟聽吉他、鋼琴，甚至乎係弦樂，都應該會有唔錯嘅表現㗎。大家都關心嘅 ANC 功能方面咧，佢喺3 Plus 嘅 App 入面自行調校降噪嘅等級嘅。開到最大等級之後咧，附近嘅雜音的確係有明顯嘅減低㗎。當中以周圍嘅行人嘅聲音會係降低得比較明顯，而車聲方面咧，佢算係隔得唔係好勁㗎。目前有唔少品牌嘅真無線耳機，佢哋嘅降噪等級都好高啦。而呢隻Elite 7 Pro咧，就未算話降噪做到好誇張嘅，
但佢有另一個優點係做得幾好嘅，就係開咗降噪之後咧，播歌個音質影響唔算太大。有啲用家係好追求降噪嘅表現㗎，甚至乎係好享受嗰種密閉空間嘅感覺。但係有啲用家咧就唔係太中意啦，覺得好局促。呢隻 Elite 7 Pro 咧開咗最大程度嘅降噪之後咧，聲音都算係比較自然，冇嗰種密閉嘅感覺，就睇下你自己中唔中意啦。而佢喺 App 入邊亦都算係可以調校好多唔同嘅音色設定㗎。首先喺第一次用嘅時候，佢應該會提你做一個音色自動設定嘅測試啦。個 App 會播放唔同嘅音頻，你聽到聲音之後就篤一篤嘅畫面，佢就會根據呢個自動化測試調校耳機嘅音色同埋降噪表現啦。咁個 App 入邊咧，亦都可以自動調校高中低頻嘅 EQ。如果你本身唔係好熟悉呢個 EQ 設定咧，亦都可以用翻耳機本身嘅一啲原本設定啦。例如係強調高音，又或者係強調低音。咁我哋都試過拎出去太子旺角呢啲比較人多嘅地方去做測試啦。途中咧亦都冇話出現斷線嘅情況嘅。連接方面上係非常之方便㗎啦，打開耳機拎出嚟擺落耳仔度咧，就已經即刻 pair 到㗎啦。另外佢亦都支援單邊使用嘅功能㗎，只要將一邊嘅耳機咧擺落充電盒，咁另一邊嘅耳機咧仍然係可以正常咁樣操作嘅。咁講到操作咧，雖然佢冇好多掃下嘅 touch 操作啦，但係呢個實體掣咧都可以用 app 去設定唔同嘅功能㗎。左邊掣咧可以撳兩下就對應呢個語音助手啦，包括可以用到 Siri、Google Assistant 同埋亞馬遜嘅 Alexa 嘅。咁其他操作方面咧，亦都喺個 App 嗰度自己去調校嘅。預設咧就係撳一下播歌，撳一下停歌。有電話打嚟嘅時候咧，亦都可以撳一下收聽，撳兩下結束通話嘅。又到總結嘅時候啦，咁個人覺得呢款 Elite 7 Pro 咧，可以算係其中一款通話質素最好嘅真無線耳機嚟㗎啦。另一個要大讚咧，就係佢個 App 真係寫得幾好㗎。頭先都講到有好多人可以做到啦，調校 EQ，甚至乎佢會幫你測試耳仔係咪真係完全貼合啦同個耳機。仲有一個翻賣 Jabra 嘅功能咧，佢可以用地圖定位你嘅 Jabra 耳機。如果你有日唔想跌咗條街度，又或者留咗喺餐廳，事後先至發現嘅話咧，只要打開呢個 App 睇下個耳機嘅定位依家喺邊度啦。喺音色嘅細節度上面同埋音場嘅表現咧，都算係有一個唔錯嘅表現。但係值得一提嘅咧，就係佢仲未對應 aptX 等等嘅高階藍牙編碼嘅。但一般日常聽歌應用咧都應該夠用㗎啦，尤其係 iPhone 用家本身都未對應 aptX 㗎啦。而呢對耳機最大嘅優點都係功能夠全面，有唔錯嘅通話質素，亦都有非常之好嘅電量，左右機可以獨立咁用，亦都有 ANC 抗噪。揀唔揀佢咧，就睇下頭先講嘅優點中唔中你日常嘅需求啦。除咗 Elite 7 Pro 之外咧，同期亦都有推出 Elite 7 Active 㗎。呢款 Active 冇咗骨傳導通話技術，通話收音嘅規格會低一啲，但大致上嘅功能都有保留到，包括同樣有 ANC 同埋8個鐘嘅連續使用時間。另外佢亦都係特別為運動而設計㗎，採用特殊嘅液體直橡膠物料，戴上耳仔之後有吸附力，做運動亦都唔容易跌落。加埋佢有 IP57 嘅防水防塵等級，如果係中意戴住耳機做運動嘅朋友咧，就可以留意呢一款啦。之前都講過 Jabra 嘅耳機產品除咗音色之外，亦都好重視其他各種嘅功能㗎，甚至乎有時會用更新加啲新功能入去。廠方就預告咗 Elite 7 Active 同埋 Pro 咧會喺1月嘅時候更新藍牙 Multi Point 嘅功能。有咗呢個新嘅功能，耳機可以同時連接2部裝置。例如你可以駁住手提電腦剪片煲劇嘅同時咧，亦都駁住部電話，有電話入嚟嘅時候即刻用耳機嚟聽。今次嘅產品測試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你係對 Jabra 嘅呢兩款耳機，又或者係對真無線耳機係有啲咩問題嘅話咧，亦都不妨喺呢條影片嘅下面留言。中意我哋嘅影片嘅話咧，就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。